我復年輕。振生打聽，空顯富到亡靈。人世暗示亦有苦言，亦為妻分也可合拼。姑娘，我未曾見過呢個女仔㗎。秀才，你唔好咁傷心，你咁多情多義，相信皇天一定不負有心人，你一定可以見到佢。冇得見㗎啦，我都未曾見過佢啫，佢就死咗啦。見過啩？未見過咧。見過咧？未見過咧。都話見過。唉，我都話未見過啦。姑娘，你係真係幾咁得意㗎喎！我明明未見過，你夾硬監我話見過都有嘅，你真係。不過人逢失意後，知己係最難求。一個人傷心嘅時候，就算見到個影，我都而得當咗佢係知己。姑娘，你又好好人事，一肯同我傾講下咁樣。姑娘啊，你知嘛？我醉生夢醒嘅二松人，佢叫謝素秋啊！佢寫啲詩好好嘅，不如我俾你睇下。我唔睇。你唔睇？我逐首逐首讀俾你聽下咧。我都唔想聽。你唔想聽？你唔想聽，我哋要夾你聽噶啦。有一首寄情詩，寫在桃尖上，傳遞在梅花畔，定交在金冠城。佢話斜衣碧沙翠，提盡相思句，都不見相思人，染下相思病禍。有一首華燈昏，夢難成啊！收谷連歌令，分龍難取暖，誰淚到天明？哎呀，姑娘真係奇怪喎！我呢一集詩從來未俾人睇過嘅，點解你咁順口同我讀埋落去咧啊？原來我嗰句就係你嗰句啦。係啊，一樣啊，你睇下。係喎，又會咁啱嘅。係點解咧啊？不過大抵歸國女兒雙春之句也是如此嘅，都係咁啱嘅啫。哦，你靠估嘅。靠估嘅啫。哦，呢一首就最不長噶啦。佢話明薄是桃花，只薄是人情，今日只上桃花，定似秋涼明。最後一首寄心聲啊！
連歌令，分龍難取暖，誰淚到天明。姑娘，頭先嗰首你就話咁啱估中啫，呢一首你又咁啱估中啊？一樣嘅噃，莫非你食飯神仙啊？我唔係食飯神仙，不過天下有心人，所見略同啫。更何況古語有云：臆測能累眾，我中其一，又何難中其二呢？我都係估中嘅啫。我係估中啊咋？哇！今日真係巧啦！我哭一句十分情，只留得一分話冰。閉門未逢暴雨驚，若說恩愛，亦會賣身燕自靜。姑娘，你未曾試過就話唔知啊？唔信嘅，你試下啊！我聽到都怕，仲敢試咩？星星，我令拋沙去換涼半徑，着袈裟歸野子來養靜。秋雨撩人莫說情，淚拍難伏在此際意。問何時再回興啊？